你好啊，又係阿麥噶。今日我想整咧就係、香港人好中意食嘅意大利甜品 Tiramisu。咁 Tiramisu 英文嘅意思咧就係話 pull me up。咁其實呢個甜品咧就真係好適合而家天氣係比較熱啲啦，咁就唔需要焗，咁就整出一道好美味嘅甜品噶啦。咁我睇一睇就係今日嘅材料啊，好冇？咁就有mascarpone 嘅 cheese 啦，呢個係真係好好滑、好美味嘅。咁有一啲奶油啦，咁 mascarpone cheese 同埋奶油咧都係200至250個gram 嘅容量啦。咁然後有啲 lady fingers 啦，就係嗰啲手指餅。咁就係呢個咖啡，咁一陣間我教大家點樣整呢個咖啡嘅。咁呢個咖啡其實就係用個 cafetiera 整嘅，咁我相信有啲人都食嘅。咁就係2人份量，咁大概125個 milliliter 嘅咖啡，咁我加咗5羹茶羹嘅糖落去。咁然之後咧就有白蘭地。咁點解會用白蘭地咧？係原本嘅 Tiramisu 咧，就係用咖啡酒嘅。咁但係我相信香港嘅家庭都好少買咖啡酒嘅，因為咧買咗樽，咁你又唔會成日用。咁但係白蘭地咧，我諗有啲家庭都有，同埋你買酒版都買到嘅。咁咧就仲有我就係用白蘭地，因為其實喺意大利咧，如果你係飲咖啡咧，就會加少少grappa 嘅。咁 grappa 其實同白蘭地係同一樣酒嚟嘅，只係因為唔係喺啲干邑區種嘅提子，所以佢唔可以叫做brandy， 唔可以叫做白蘭地，就只可以叫 grappa。咁我唔識飲咖啡，我又唔中意飲酒啦。但係我老公話俾我聽咧，你咖啡加幾滴嗰個 grappa 咧，嗰個咖啡係香好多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都係match 嘅，都係配合嘅嚇。咁仲有可口粉咧，就係鋪喺面嘅，整好之後，咁呢個 Tiramisu 咧就要放落雪櫃。我隔一晚先會攞出嚟加呢個可口粉嘅。咁將嗰啲咖啡啊、mascarpone 啊咁樣融合晒一齊，同埋嗰個手指餅融一齊咧，就係好好味嘅。咁就一個6寸嘅模啦，蛋糕模啦。咁我就圍咗邊啲膠邊嘅。咁頭先忘記咗講咧，就係話點解會用咗奶油咧？因為我最初喺意大利咧，好多年之前啊，喺意大利食嘅Tiramisu 咧，佢係用蛋黃嘅。然之後咧發咗去 creamy， 即係好嘅形狀。咁咧就係，但係咧你知蛋黃咧有沙門氏，有可能啦，有沙門氏菌啦，咁所以我就唔敢用呢個蛋黃嘅。咁就我用咗呢個奶油，咁但係奶油出嚟咧個效果又好好嘅噃，反而即係我啲親戚啊喺意大利咧都話啊咁樣食好味啲，整出嚟嘅 Tiramisu。咁仲有咧，因為呢個 Tiramisu咧有咖啡有酒。咁所以咧就比較即係唔係咁適合小朋友食啦，即係唔好意思。咁你整嗰時就俾大人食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加酒都 OK，但係咖啡咧就係一定要加嘅。如果唔係就真係個味道唔好。咁仲有頭先即係我都想講呢個咖啡咧，就係用即係 espresso 咖啡啦。咁就千祈唔好用呢個即溶咖啡，因為對呢個 Tiramisu 咧效果出嚟好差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冇呢個即係 cafetiera， 即係嗰個咖啡壺去整呢個 espresso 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去啲 coffee shop 咖啡店買2杯 double espresso 嘅咖啡翻嚟整咯，咁就比較方便嘅嚇。咁咧我就將呢個白蘭地咧，我加落去啦。咁咧就係可以開始浸嗰個呢個手指餅
我想講講咧，就係點樣整嗰個咖啡，因為咧我諗好多人都知道㗎啦，但係咧我諗驚有啲人唔清楚咧，咁我就做一次啦。咁呢個咖啡壺咧，意大利文叫 cafetiera，咁咧其實佢就整一啲espresso 嘅，就係我嚟整呢個tiramisu 裏邊嗰個咖啡嗰個加糖加落去浸嗰啲finger lady 嗰個手指餅用嘅。咁我哋睇睇啦嚇，有3個 part 嘅3個成分嘅嚇，有個呢個係我嚟裝水，呢個係擺咖啡，然之後擺去煮完之後咧，咁個咖啡就會走咗去上邊。咁呢個係2人成分嘅，咁我就啱啱好夠我嚟整呢個 tiramisu 嘅咖啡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攞啲水啦，咁就裝到滿晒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係落啲咖啡落去。咁呢個咖啡就我嚟整 espresso 嘅嚇。咁頭先我講過啦，就係真係唔好用即溶咖啡，然後整出嚟個 tiramisu 咧就唔好味嘅。咁我哋整完加完咖啡，加埋佢。咁其實你喺見到咖啡coffee shop 裏邊咧，佢啲咖啡都係壓嘅。咁我哋壓下佢啦，咁變咗咧，佢整出嚟咧就會好味啲嘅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擺落去個爐嗰度去煮噶啦。嗱，咁咧你而家就見到佢咧就有啲聲嘅，咁咧即係表示咧佢而家係煮好咗噶啦。咁我就熄咗個火啦嚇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咖啡啦嚇，咁就煲完就係咁樣樣嘅，佢就會上咗去上邊噶啦。奶油咧就打咗，就係咁嘅。奶油打咗啦。咁頭先都俾過大家睇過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加呢個 mascarpone， 咁呢個一罐咧就500個 gram 嘅。咁我之前用咗少少啦，咁變咗咧我就加大概200至250個 gram 落去啦嚇，咁剩翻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啲奶油打咗啦，咁我就加埋嗰個 mascarpone 落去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要將佢混合晒一齊啦。咁千祈唔好用打蛋機去混埋一齊，因為咧佢係變咗咧就水啊嚇。咁樣你個奶油打咗之後咧，打太長咧又唔得嘅。咁趁啲機會咧，我就講講嗰個 mascarpone。咁 mascarpone 咧其實就係意大利嘅芝士嚟嘅。咁有啲朋友咧就話佢有一次咧就整咗個 tiramisu， 咁佢就話冇好似你整呢個好食喎。咁我就問佢，我話你嗰個 mascarpone 係咪意大利出㗎？咁唔係喎，日本喎。咁其實咧真係我唔係要賣廣告咯，即係 mascarpone 一定要係買喺意大利出品嘅芝士，咁同埋咧最好就係北邊咯。咁但係你唔知北邊嘅 mascarpone 係邊度係北邊咧？咁其實真係1分錢1分貨嘅，咁就真係唔好買即係唔知邊度嚟嘅mascarpone。咁咧就係嗰個 mascarpone 咧都頗貴嘅嚇。咁如果你去啲大型超市就有嘅。咁500個 gram 都要百幾蚊嘅嚇。咁又講講奶油，咁奶油咧嗱，我真係冇收到任何啲廣告㗎。咁奶油因為我成日都整甜品咯，咁奶油咧 P 字頭喺法國嚟嗰隻奶油咧，你整嗰啲奶油蛋要做嗰啲有 cream 嘅蛋糕咧，佢係最好食嘅，嗰種香味咧就好好嘅嗱。咁咧我就溝晒啦，咁就都算係勻勻，只係好勻勻去整一整，即係溝埋一齊。
就得㗎啦。咁即係唔好話奶油還奶油，咁就 mascarpone 還 mascarpone。呢個就係奶油加 mascarpone 出嚟嗰個 cream 啦嚇，咁應該就溝晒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咧就放啲lady finger 落去呢個餅模嗰度啦。咁咧就千祈咧就唔可以將嗰個即係浸落去咖啡粉嗰度，咖啡裏邊咧太耐，因為咧佢會好容易咧，佢係好鬆嘅，好容易就爛晒㗎啦。咁咧變咗，我就教大家咧就係數1、2、3、4、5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就放喺裏邊，冇咖啡嗰面咧就放喺底啦，因為佢唔係咧佢就會即係嗰啲咖啡係沉晒底啦。咁但係同埋你咖啡咧擺喺面咧，咁就變咗索咗嗰啲mascarpone 同埋奶油嗰種混埋一齊咧就好香嘅。咁咧我大概用呢個15條啦，如果呢個細嘅模啦，大概寸啦嚇，唔係6寸啦，咁就大概就即係每個人買嗰啲餅都唔同啦，咁變咗即係睇下你哋總之填滿咗嗰個餅嗰個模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我啊鋪咗一層嘅，咁而家開始咧就將嗰啲mascarpone 同埋呢個奶油咧就鋪喺面啦。咁鋪完一層之後咧，就再擺啲手指餅啊落去嗰度。咁咧就夏天咧就要小心啦，因為啲奶油咧你打嗰時咧就一定要用過，係可以即係擺喺雪櫃雪一雪佢先。食一雪佢咧就變咗咧，佢就可以咧就係凍啦。因為而家夏天咁熱咧，就可能咧就變咗你打嗰時咧有啲困難。咁我哋鋪咗一面咧，咁我就再擺另外一面落去啦。鋪第2層嘅 lady finger 落去。好啦，而家係最後一個工序啦，就將你而家手頭上嗰啲剩落嗰啲cream咧，我哋就擺埋上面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就要擺落雪櫃雪一日咯。咁就漸將呢個可口粉咧鋪喺面，咁又靚又好食㗎啦。咁啊啱啱好啦，就夠冚晒。好啦，個 tiramisu 咧喺雪櫃咧放咗1日啦。咁而家就係咁噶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將啲可可粉咧就擺上去上邊啦。好啦，整完啦，希望大家可以試下我嘅方法去整呢個 tiramisu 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。多謝晒，下次再見，睇下我再整啲乜嘢意大利菜同埋甜品俾大家啦。拜拜。